最近咧就我去咗柬埔寨旅行。柬埔寨呢個國家咧，其實喺10幾20年前咧，我已經第一次踏足。過去嗰20年咧，都去過唔少嘅，有唔少機會去呢個暹粒嘅吳哥窟。當然去柬埔寨，大家都會明白最重要嘅都係睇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吳哥窟。咁但係咧，究竟一個咁大、一個規模咁大嘅古蹟，如果我哋要去睇嗰陣時，係咪只有一係就請當地導遊，一係跟旅行團咧？嗱，我自己去咗咁多次咧，我都冇去跟旅行團。有一次請過當地導遊，之後嗰2次都冇。咁我主要係靠乜嘢方式去喺呢個大小嘅吳哥呢個咁大嘅地區裏邊咧，去發掘幾百間廟宇，去睇邊一間咧？咁除咗有啲大名鼎鼎嘅，譬如吳哥窟啦、巴瑤廟啦，或者係呢個塔土倫寺等等咧，喺吳哥嘅大小道路上邊咧，或者啲分岔路啊，或者係樹林裏邊咧，係有好多好有特色、好細間嘅一啲嘅神廟，有啲倒塌咗，有啲未倒塌，有啲甚至係俾棵樹食咗入去。咁如果你要發掘呢啲大小神廟去揾嗰個特色咧，我最重要嘅咧係閲讀。嗱，好多人咧以為咧吳哥嘅發現咧係同呢個法國嘅考古學家，當時因為法國佔領咗印支半島嗰個柬埔寨，而法國東方學院嘅考古學家咧就去成功咁樣去考古，發掘出呢個被樹林吞沒咗嘅吳哥遺跡。呢個係其中一個講法，但係最重要嘅呢啲考古學家能夠成功去將呢個吳哥再重新發掘，然後呈現於世人面前嘅咧，都係嚟自閲讀，嚟自睇書。係睇咩書咧？就係元朝中國喺呢個鐵木兒皇帝派去出使呢個真臘，真臘就係當時嘅柬埔寨所寫嘅一本書，一位叫做周達觀嘅人，叫做《真臘風土記》。呢本書係流傳至今唯一一本能夠記載咗吳哥時代究竟當地嘅政治、宗教、文化、建築、生活係點樣。咁而呢本書喺17世紀度咧，已經係通過傳教士翻去到歐洲，翻譯成為法文啊、英文啊等等。而法國人就根據周達觀嘅《真臘風土記》嘅法文本去柬埔寨裏邊去考古。咁所以閲讀其實唔單止係話個人嘅一種嘅知識上嘅修養，好多時我哋喺旅途上邊咧，亦都好需要咧係有一種閲讀嘅生活嘅。嗱，我今次去吳哥咧就帶咗2本書，一本就係蔣勳嘅《吳哥之美》，呢本書就係講究竟吳哥嘅建築啊，嗰種神像嘅雕塑啊，巴瑤廟嘅高面王嘅頭像啊，或者係巴肯山日落啊等等，點樣靚點樣靚。咁蔣勳嘅文字咧，我覺得都值得大家去睇下，因為佢個文字嘅表達能力係相當之高。但係我今次帶另外一本咧，就係其實大部分嘅歐洲遊客都會用嘅，就係一本叫做《Action Anchor》，作者咧就係呢個 Michael Friedman 同埋Klaus Schwab 法國人。佢就係用一個好考古學嘅角度咧，去將吳哥嘅歷史、宗教、文化交代咗之後咧，就係去逐間廟去講。而佢講嘅內容咧，反而就同蔣勳好唔同。佢唔係用一種好花巧嘅文字去抒發自己感受，冇乜感性嘅嘢，但係咧係完全都係史實嘅嘢。包括嗰間廟幾時出土，邊一個年代起，建築風格係點，平面圖係點樣行，由邊個入口去入，由邊個入口出，佢都有巨細無遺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旅途上邊，如果有一本書，佢能夠係包含咗宗教、歷史、文化同埋咩咧，係實用嘅話咧，就係最好嘅旅伴。吳哥城係一個相當之大嘅地方，裏邊所蘊含嘅包藏嘅建築、宗教同埋歷史文化係相當之深厚。每隔一段時間去咧，其實都會睇到唔同嘅嘢。但係最重要係咩？能夠帶本書上路咧，就可以令到大家喺旅遊上邊得到嘅樂趣咧，係遠遠超過係聽一個導遊嘅解説，或者係聽一個睇一個video。因為吳哥窟又好，巴瑤廟又好，裏邊有大量嘅壁畫喺度，而呢啲壁畫
有一啲係當地嘅歷史記載，就等於今日拍嘅 DVD 一樣。嗰陣時冇 DVD 嘅話，就大家將佢作到一本壁畫裏邊，有當地人嘅生活，有佢哋嘅經濟生活、社會生活、戰爭嘅狀態，亦都有印度教嘅創世神話嘅史詩嘅描述。如果你有心嘅話咧，我相信你可以攞住呢本書，然後咧去逐個壁畫去睇嘅。你所以明白到當時11世紀呢個周達觀去到訪呢個龍江嗰陣時，其實所見到嘅嘢同你今日嘅壁畫所見到嘅嘢係冇乜太大分別嘅。你會覺得係好神奇嘅事嚟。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記住攞本好書睇下。